呢度啦，參過嚟中年好聲音3呢個活動啦。我哋見到我哋前面有10位呢一個中年好聲音3嘅參賽，俾多啲掌聲你先。冇錯，我相信咧過去8個月嚟咧，佢哋都係非常之努力啦，去準備佢哋嘅比賽啦。因為中年好聲音3咧，終於嚟到終極階段啦。嗱，嚟緊5月11號，即係大概仲有3個零星期度啦，就會有呢一個中年好聲音3登峰之戰。咁今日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入場券嘅換領活動。大家好，我係今日嘅導師啊，呢度鄭遠福，你哋好。冇錯，但係咧，今日嘅飛咧就唔係我派俾大家嘅，係咁多位參賽者將會派俾大家嘅，所以大家咧非常之期待5月11號就會有呢個登峰之戰啊！當然到時咧會有一場啦精彩絕倫嘅音樂盛宴咧會帶俾大家，大家都想得到入場券㗎嘛。咁但係如果係未有入場券嘅話咧嘅觀眾朋友，等我同大家講下咧有啲換領入場券嘅方法嘅，其中咧可以包括 TVB 6大平台啦，就有 TV.com 啦，買 TV Super。C 疏線 TV Anywhere 輪轉買，仲有東張西望啦，都可以換到我哋中年好聲音3登峰之戰嘅入場券嘅。嗱，另外我哋仲有非常之感謝啦，我哋節目嘅7大廣告客戶啦，好支持我哋中年好聲音3啦。所以我哋今日咧特別咧就會嚟到咧呢度 TKO Gateway 啊 EVE 我哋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客戶，亦都係我哋首先第一個嘅客戶為我哋做呢個換飛活動嘅客戶啦，去做呢一個派飛嘅活動啦，係。咁非常之感謝大家嚟到現場，咁我介紹我哋咁多位嘅參賽者咯，好唔好？到時我嗌佢嘅名咧，大家俾啲聲聽下喎，係。啱。好，首先介紹啦，排名不分先係嘛？我跟呢度講下，有趙春成，跟住有冼月晴。仲有曹月，呢個黃正春人，跟住有喺我身邊嘅金海，李金海，陳子瑩，仲有大炮劉洋，跟住。張雨晨，仲有占士丁多，哇！仲有另外一位朋友黃波，冇錯，我哋再次俾啲熱烈掌聲，我哋咁多位嘅中年好聲音3嘅參賽者先，非常之感謝佢哋咧過去呢幾個月嚟咧為我哋帶嚟精彩絕倫嘅音樂比賽啦。咁同大家傾下偈先，同各位傾下偈啦，就問下大家總決賽啦，就嚟到啦。咁問下大家嗰個嘅心情如何啦？我哋會有多支咪定係我訪問你哋係？好，我同金海傾下偈先啦。金海，你嚟緊啦，就係呢個總決賽，而家準備嘅情況同埋心情如何先？其實到了最後一場的話，我覺得不要把它當做比賽了，就是因為走到這一步都是很厲害的。但如果說我們把它當做比賽的話，可能會緊張，可能會表現不好。但是我們把它當成最後的一場聽覺盛宴，一場音樂盛會的話，我們會表現得可能放鬆一點，然後讓這一次最終的結尾，讓它有一個很好的收官之戰。享受呢個比賽跟觀眾一啲互動一下，對吧？好，進程啊，不如我請你傳個麥過嚟，各自都講下，可能同粉絲嘅説話又好啊，又或者自己嘅感覺咗，係啦，進程交俾你。OK， 我其實最近都時不時跑步跑去啟德嘅，係啊，去感受下嗰度嘅靈氣。咁希望到時可以企喺嗰度唱歌俾大家聽。Thank you，Thank you， 進程。徐於。可以一齊做一個 show 俾咁多位嘅香港觀眾睇咧，其實真係我哋嘅榮幸嚟㗎。睇得咁大咁多人，我哋企喺個台度，一定會攞出我哋100%嘅真心誠意，送一啲演出同埋唱歌俾你哋。跟住黃博，好多謝今日嚟支持我哋嘅每一位
好想同你哋每一個人影相，好多謝你哋。以後邊嘅賽程咧，我哋會更加嘅努力享受個舞台，希望我哋可以都帶俾大家好好嘅歌聲同埋表現。更加努力喎！即係上個星期嗰集呢個99分，更加努力就100分。邀請。好多謝所有嘅合作商戶啦，同埋好多謝所有嚟支持我哋中年星3呢個節目嘅觀眾朋友。我覺得咧，其實可以企到上呢個節目咧，已經係一個好大榮幸啦。希望咧，如果可以喺啟德嗰度表演嘅話咧，都可以帶到新嘅表演俾大家睇。好 ，thank you。跟住子瑩。係啊，我都好想多謝咁多位嘅朋友、粉絲嘅支持啦，因為其實都已經8個多月㗎啦嘛。但係多謝你哋成日咧抱住我哋呢個節目啊，同埋咧我自己就係希望而家 relax 一啲咯，食自己好中意食嘅嘢。會唔會有啲咩減肥嘅，或者係佢個 keep fit 嘅大計已經準備定㗎？我冇，因為我覺得咧開心快樂係我好希望帶俾大家嘅正能量。最好係咁樣嘅，傳遞呢個快樂出嚟。好嘅。我最想多謝每一位海豚粉啊，多謝你哋。其實多謝你哋。其實一個人漂洋過海嚟到香港比賽咧，中期時段咧其實係比較壓力啲嘅。不過我哋全部遇到10強之後咧，後期之後，其實我哋係每一位都抱住一個每一場都做演唱會俾大家睇啊！咁其實我嘅心態就係咧，每一場咧都要留低最美好嘅回憶，每一場都要細粒俾你哋睇。thank you，所以咧 thank you， 所以咧最後呢幾場咧，我哋咧都會 thank you， 多謝你哋嚇親呢個靚女啊！多謝。你要習慣啊，係佢哋會係不停咁支持你嘅，係。你哋嚇親呢個靚女啊！之前有之後都係不停咁支持你嘅，係。多謝。接落嚟幾場咧，其實我都會當演唱會咁樣細粒，所以希望有啲驚喜俾你哋睇，好唔好啊？好，等你晒啦！好呀，把最好的自己展現出來，把最好的歌曲送給所有的好朋友。感謝所有中山的所有的粉絲們，謝謝大家的支持，感謝大家。我們也謝謝你為我們帶來那麼好的歌曲。謝謝你。以上。Hello， 大家好。首先梗係要先多謝我哋中年好聲音3呢個節目啦，跟住就要多謝依菲啦，俾啲掌聲。仲要多謝所有支持我哋所有參賽者嘅朋友啦，多謝我以前同埋嘅 fans 啦，接住落嚟咧，一定會繼續努力，繼續進步。我哋要做到張雨晨無限可能。Thank you。Hi guys, peace and evening. I want to first of all, I want to thank all of my fans out there. Guys, I love you so much. You support me on this incredible journey. I never thought this would be possible to get this far, and you know what? In my mind, my dream, I'm just going to go for it, and I want to be the first Brilo to win joining hosting MC. Thank you. 每位比賽嘅參賽者咧都係已經創造咗無限可能，係期待喺5月11號啦。登峰之戰嘅時候咧，佢哋會再晒啦我哋。咁今日我哋呢個派票活動啦，現場咧有20位嘅 VIP 客戶啦，佢哋參加咗依菲12週年嘅感謝節嘅特選客戶嚟嘅，咁每位 VIP 啦，將會獲得啦2張呢一個登峰之戰嘅入場券，仲有機會同10強嘅參賽者咧。去一齊影相，得到呢個簽名添嘅。咁依家開始啦，咁我就會可能嗌出兩位咁參賽者嗌出嚟，咁我為我哋頒發我哋嘅入場券啦。我哋首先咧就有丁丁 James Chan， 我哋頒發俾趙俊成一齊嘅，為我哋頒發。係啦，就 TSG 嘅 VIP OK。跟住我哋首先有將軍澳 TK 澳店嘅鄭慧珠女士。係啦，好，代表鄭慧珠代表。好，然之後笑先。
右邊又影一張啦。Let's look on the right side。我哋仲有依飛嘅禮品嘅，係咪？我哋俾埋佢哋班埋喎。係啊。Thank you， 恭喜晒！跟住下一位啦。我要自己插一張，好，呢邊係依飛嘅 VIP。OK， 下一位嘅 VIP 就係都係將軍澳天橋店嘅張漢晶，係啦，繼續係啦。有幾多張啊？恭喜晒！好，下一個啦，我哋有將軍澳 TKO 店嘅大隻仔喎嘅代表。嗱，每一位嘅 VIP 除咗係我哋中年好聲音3嘅支持者之外咧，亦都係依飛依飛嘅擁躉嚟嘅 VIP 嚟嘅。OK，thank you， 都唔該晒上成嘅 ，thanks James，thank you， 唔該晒你哋可以呢出嘅事。跟住我哋會有張雨晨同埋薛月晴為我哋頒發啦。好，首先係將軍澳 TKO 店嘅林小姐。嗱，大家睇下啦，其實咧頒發呢一個嘅入場券個信封上面咧都有佢哋嘅簽名嘅。我哋講到右手邊嗰張啊。好，影多張啦，去右手邊。好，下一位咧就係將軍澳 TKO 店嘅張小姐，有請張小姐。OK，thank you。跟住有調景嶺分店嘅李麗妹。喺呢度係啦。Thank you， 恭喜晒！跟住有寶林分店嘅陳艷芬，係啦。我哋部相機咧會 send 翻啲相俾大家嘅，係啊，所以唔使急話，你持手機影，係啦，唔使驚，有靚嘅相機影，放心。OK， 我望右手邊啊。我哋分開，將個信封同埋我哋依飛嘅禮品分開先。Thank you， 咁唔該晒兩位 ，Thank you， 可以休息陣先。跟住接住我哋有請子瑩同埋黃正津人為我哋頒發入場。好，
左手邊係。王鄭俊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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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嘅，恭喜晒，恭喜晒師姐。跟住有淘大店嘅 Annie 曾，Annie。王鄭俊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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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轉右手邊。李喬恭喜你，跟住有淘大分店嘅殷佩玲。王鄭俊陽，王鄭俊陽，王鄭俊陽。Thank you，恭喜你。跟住有淘大分店嘅張麗雲。王鄭俊陽，王鄭俊陽，王鄭俊陽，OK，恭喜你可以去到睇呢個總決賽，咁唔該晒黃鄭俊陽同埋依然嘅，跟住我哋有請就係黃北同埋曹禺。首先呢一片就係淘大店嘅鍾以紅，有淘大店嘅周思匯。唔好意思啊。跟住將軍澳分店嘅 TKO 店嘅楊少少。跟住有將軍澳 TKO 店嘅張元香。恭喜晒，都唔該晒兩位 ，thank you，可以休息10日。跟住我哋最後有劉洋同埋金海。好，我哋呢一天就有將軍澳 TKO 店嘅何寶芬。跟住唔該晒，跟住有將軍澳 TKO 店嘅梁潔冰。好，恭喜晒！跟住有將軍澳 TKO 店嘅文媛娟。
Thank you， 我影一張先。好，最後我哋有將軍澳 TKO 店嘅邱麗珍。OK，thank you， 恭喜晒，都唔該晒金海同埋劉洋，謝謝你們。係啦，今日咧我哋非常之感謝咧，就係咁多位嘅參賽者嚟到現場同粉絲見面之餘，當然都要感謝我哋一個特選嘅客戶啊，非常之重要客戶支持我哋中年好聲音3咧，就係EV，俾啲掌聲先，係非常之好。咁當然不如我哋同我哋EV 嘅代表傾下偈先，我哋有請營運部總經理 Marco 出嚟先。有冇多支咪？有冇多支咪？有冇多支咪？我俾支咪你講得唔係？用咗呢飛，跟住曉飛，係非常好。Marco，我知道非常之支持中年好聲音3啦，呢邊有冇所謂獎？係啦，我哋知道好支持中年好聲音3啦。首先要感謝你先嘅，中間首先要感謝你先嘅。咁你想問下你呢個換飛活動咧，我知道你咧係一個嘅專櫃客戶為我哋舉辦呢個換飛嘅活動啦，係。咁反應如何先？哇！睇到我哋而家在場嘅 VIP 粉絲都知道不得了，快速售罄，係好快啊！一日裏邊其實搶晒，甚至可能我哋而家仲俾人問緊仲冇皮。咁有冇咧？係我已經冇晒。你自己有冇留？自己都冇，自己都冇係。所以可想而知，你幾咁錫你啲特選客戶係咪？當然係。好啦，咁你自己覺得你哋中年好聲音3咁多嘅參賽者有如何啦？有咩感受啊？睇呢個節目嘅時候，其實每一次睇到咁多位歌手啦，就可以站喺舞台度咧，真係我睇到用 MV 嘅一句説話，同光似嘅理想，希望EV 會喺背後支持你哋，為你哋注入能量。即係繼續支持中年好聲音喎。我知道Marco 同埋 EV 咧就非常之支持中年好聲音3參賽者啦，所以咧準備咗一啲嘅禮品啦，同中3嘅選手打氣嘅。我幫你住先咪先，咁有請 Marco 為我哋頒發一啲嘅禮品啦。Marco 咧同埋 EV 咧專程咧就送出禮物就係元氣頸鏈同埋遠紅愛能量風筒俾佢哋嘅。冇錯，咁我哋特別推出元氣頸鏈咧，其實因為元氣頸鏈裏面我哋能量啦，可以保住你哋嘅聲音，甚至係你哋嘅喉嚨越唱越好。繼續唱多啲好歌俾我哋咁多嘅觀眾聽，好唔好？而我哋會做呢一個嘅遠紅愛能嘅風筒俾咗佢哋嘅，希望佢哋都可以用你啲產品可以身體健康，可以唱個 good show 俾我哋。冇錯。除咗有把靚聲之外，仲有個好嘅台型、好嘅外形，先可以吸引我哋一眾嘅觀眾噶嘛。冇錯 ，thank you。唔該，同埋不如你中間同我一眾參賽者影張相先。好。
手語。呢個代表 Benny 都一齊有影張相啊！俾掌聲 Benny，Benny。派飛。你 TVB 會派飛，係咯，派飛。哇！EVA 就我哋頭先出到，我哋而家 EVA 嘅選校會都想一齊影張相啦。好嚟，影過呢部先啊！嚟最貴金額最貴金額我呢邊有新嘢啦。OK，跟住啦，我哋有9聲啊！我哋頭先嗰